原文再续，嘅书接上一回，话说好有知名度嘅黄董事长，夜晚就快发美梦嗰阵，因为回味住自己财源将快速广进而高兴叫好，冷不妨突然间俾老婆打到落花流水啊！嗱，众所周知，银子越多嘅人呢，会越爱面子嘅，所以佢唔敢声张。 费事家丑外扬而当机立断啊！只见黄董事长快速选择咗喺富人面前唔当自己系人，彻底认罪又立即认真自我侮辱。嘿,嘿，呢条计系咪属于第三十七计呢？就冇人知道啦。不过起码十分奏效啊！如果唔系呢阵时嘅黄公馆啊，就会变成不停咁夜半富人搏命立喊时啊！ 半夜呐喊，就会立即引嚟好多好奇之人、好事之人。夜半出门睇嘢嘅人呢，实会打听、搞清楚喊打声、喊打人以及挨打之人。不良好事之徒，以及有啲人呢，实会加埋自己嘅睇法，再无中生有，要成人之恶，置人于死地而后快啊！ 恶事啊，实会传千里路成新闻。聪明嘅黄董事长最明白呢种事啊，非同小可。嗱、啊，各位写书人啊，见过好多怕老婆嘅男人，佢哋好似都系千篇一律咁话：，唉，一切嘅忍让都系想佢闹少啲人，搞少啲事咁啫。好多老公都怕老婆闹，何妨开打呢？ 王董事长啊，点会例外啊？嗱，闲话休提啊，书归正传。王董事长夫妇二人而家已经唔喺大床度开打啦，而系喺另一套豪华厚老虎皮坐卧适合嘅沙发床度，喊得好痛心嘅王董事长夫人，好似受咗巨大委屈而喊个不停啊！做老公嘅。 因为照旧好惊，所以小心翼翼，先认罪，后细细声话，一时啊叫夫人，一时啊叫梅珍，唔好喊啦，劝个不停啊。丈夫好亲切咁话：，你睇下医学教科书教人都话啦，喊会伤心伤肺，连神经都受损噶。嘿,嘿，董事长好话就讲咗不少。 但系董事长夫人梅珍啊，未停止个喊同闹，内容系你呢个黄德海啊，系个狼心狗肺嘅男人嚟噶，不知羞耻，直头好似最臭嘅垃圾桶咁，乜嘢下贱嘅女人都会装，都会揽。嘿，因为越讲越嬲，好似嗰种丑事啊，先头先至发生嘅咁。就喺呢阵时，忽然又一次大声叫啦，嘿，佢把声啊，悲切到震足天地啊！ 见佢话：如果你唔承认，我今晚即时就死喺你面前。哇！呢句话最有用啦。丈夫黄德海一听，吓到双脚又拱声，继续跪喺地下，急急应承，即时将羞耻嘅事一件都唔会少，冚唪冷讲晒出嚟。条件系请夫人唔好再大声喊、大声叫啦。吓讲落又奇怪噃，呢句说话同样系好有用。 痛苦到就嚟要即刻自杀嘅夫人，而家目的达到，突然间眼泪叫声全无。不过黄董事长已经习惯，要唔停咁用软白纯丝嘅手巾仔，小心翼翼咁印吸住夫人面上嘅眼泪。只见夫人而家斩钉截铁咁话：唔使，快啲讲，讲你嗰啲丑事丑事。事高压之下，黄董事长啊，唯有长叹一声。 好疲劳，兼且痛苦咁开始讲夫人指定要去讲出嘅嗰啲好丑好臭嘅事啊！佢话：唉，天不得时会日月无光，地不得时会草木不生，人不得时会制造灾难啊！几年前我啊，卒之谂出咗一条。 随贫致富嘅财路，最后将大家各股东都面临亏大本、破大财、欲哭无泪之困境，而大步跳过脱离咗苦海，使到人人都吓出咗一身汗。如果继续蚀本，话埋首先破产嘅系我哋皇室。 因是因我哋系银行嘅第一欠债大户，如果破咗产，夫人、你、我都成咗贱民，就唔会有今日咁显赫嘅商界啦。立大功者、特大功臣，当然系我。不过冇人会估得到，我嘅运气系靠一个大学毕业生呢、這个大学毕业生。 系我发现嘅，佢有办学天才、教学天才，一试之后令人大吃一惊，果然十分了得，所以先有石波名牌中学嘅今日。明白未啊，夫人？冇晒哭意，又唔出声嘅，眼定定睇住前边嘅夫人。而家两只手揽住一只外国名种番狗仔，突然间又继续指出。 哼！我一早就睇出你咧，日日挂住佢，你个心度啊，好快脆，慢慢就会冇我存在噶啦，系咪啊？董事长啊，诚惶诚恐咁答啦。哎呀，性质唔同嘅，唔同嘅，话埋俾你知啦，夫人。我哋喺社会度做人，智慧就系最强嘅能力。 劳心者能治人，有力在上，无力就会喺下面噶啦嘛。下等嘅下，时到今日，我哋最得力嘅马儿就系高月明校长助理。佢读书嗰阵，虽然借欠咗我哋好多读书食饭钱，其实到咗今日成咗大财嘅人，呢笔钱银就系区区嘅小数目啫。 我最闭翳就系有人会用高价嚟帮佢还钱，我哋圈内商界嘅朋友啊，好多都系嗰啲见利忘义嘅衰人嚟噶，佢哋最靠唔住又最危险，只要佢哋略施小计，用少少钱就会挖走我哋最有用嘅人，从此倒霉嘅就系我哋啦。讲话到呢树。 董事长已经好辛苦咁停低一下，又叹口气话：，唉，我细时嗰阵，白爷曾经对我讲过，先睇相啊，后识人，稳妥防人不仁。教我阅读麻衣柳庄相法，故此对睇人相呢，我啊懂得一二嘅。嗰、那个高月明虽然属于女流。 呢种人除咗大聪明，又难能可贵，就系大情大义之人呢？呢种人从嚟系一边倒，为咗义气宁死不屈嘅。所以呢，我喺嗰晚夜宴度使出咗义气博义气嘅手段，用钱收买人心，嚟咗个先下手为强，即刻帮佢还钱，又关心佢。 再称赞，今后要金榜提名升职。从此长期缺钱好穷嘅人，实会感激我。先受心，再受身为我哋所用。咁我时时都好留意佢。咁啊，因为呢个人呢系个好难得嘅人才。咁样嘅人才啊，先至系百年不遇啊！ 啱啱讲到百年不遇，讲话人嗰把声呢就幼细咗好多啦。而家嘅黄董事长面上啊现出咗一副辛苦相，其实系痛苦样。不过阁下痛苦亦唔敢停嘴，好在皇天不负苦心人，就喺呢阵时，说时迟那时快，忽然听闻夫人嘅鼻音声如雷响。 夫人两只手抱住嘅外国金丝黄番狗仔，最了解抱佢嘅人啦。而家知道女主人已经瞓冧咗，开始唔想再受恶夫人嘅玩弄，慢慢轻轻挣扎就乘机缩走，奔向自由，翻翻自己狗仔王国安乐窝度寻好梦啦。唉，人命不如狗命好嘅黄董事长，佢有理讲唔清，又要唔停讲话解释，疲劳不堪啊！佢。 而家知道环境突变，先至敢停嘴咋？佢未喘定气，又立即快手快脚行开去，攞咗张秋天适用嘅白鹤绒轻软薄被，轻轻冚落夫人身上，只系露出半个女人头，千祈千祈唔好冷清个老婆大人啊！唉，呢阵时董事长就好似往时咁习惯向上望下，睇下时辰中嘅指针指正边数。 唉，唔睇由自可，睇完先知道已经系下半夜啦。董事长而家好轻松，一阵嘅愉快恢复咗知觉，忽然醒起，而家应该要急住去办天下第一急小解嘅事。好啦，完事翻嚟，瞓上床已经系眼直直，两眼无神，不过心头啊好轻松噃。 因为系长夜喊打之人已经瞓着咗，真系好啊！又成咗夜半无人喊打时啊。黄董事长正系庆幸下半夜可以自由瞓觉啦。唉、哎，事物往往啊真系奇啦，好多时候捉弄人噶噃。就喺呢阵时，又听见大事不好传嚟声音，原来系夫人又突然间发出两声大叫：，钱银女人平均瞓，钱银女人平均瞓啊！ 呢两声叫啊，真系非同小可，搞到嗰位就快入梦乡嘅王董事长又客个半死喺床上啊！成个弹起，佢马上告诫自己要继续真正真正，又好本能咁双手揽住老婆，面贴住面，应声话：啱啱，夫人讲得好啱啊！女人要平均分，女人要平均分。 好似应声从咁重复讲住，但系唔见有人回答，咁先松啖气。忽然又谂起，唉，好彩先头去咗小解，如果唔系啊，实俾夫人呢两声开口梦啊吓到收唔住掣，即时会演出尿水床上流嘅戏剧啊！唉，好啦好啦，下半夜卒之，因为冇人再开声叫喊闹事，黄董事长先去得到梦乡。 各位，呢、这个精通应学嘅人黄董事长，佢最终亦系运用最出色应声学问，先出色咁停止咗夫人嘅深夜大声呐喊同叫闹声打人声。嗱咁样嘅日子过咗三日，朝思暮想、事心强、事钱银好重要嘅黄董事长，而家又好似精神焕发、兴奋异常。 同众多老板们一齐喺办公楼，日日认真商议，策划住新嘅希望嗰条发财途径路。目的系要筹建紧新嘅金山中学，喺未有来开学之前，先喺社会上大造名声。因为嗰班股东呢，人人都发梦想，手上嘅股份一日值钱过一日。而家有位大股东之一，又系同道中人，拜金队伍中嘅伙伴。 岑老板夫妇佢哋手上嘅股权，因为有相当重量，而家听讲要炒高股票嘅价值，当然啊分外兴奋呢、啊。人逢喜事啊精神爽，只见岑老板一拍大髀，笑住对黄董事长就话啦：，哎呀哈哈哈哈，德海兄认真妙妙，我十分赞成老兄嘅高见。 我都喺度大胆咁设想住，牡丹花朵好，人人皆知啊！如果我哋再添埋绿色嘅叶去衬托，嘻嘻哈哈，咁就系啊，渔虎添咗翼，咁就成咗飞天虎，仲加有本事，捕捉捕捉到动物嘅肉啦！佢嘻嘻哈哈。嘿嘿嘿嘿啊 岑老板啊，笑得开心啊，零些多啲助音词嘅，一变成咗呢呢呢都唔知噏乜，两只手喺头壳顶度猛咁挥舞。佢美妙嘅笑话虽然讲咗成大段，不过可惜众老板同黄董事长就系唔明白，唔知岑老板嘅葫芦系咩招牌，葫芦里头装乜嘢丹药。只见岑老板又话老噃，<laughs> 啊，德海兄啊！ 你好赞成买卖兼睇相系嘛？今日我赞成呢，就系、是、买卖先睇相，又要先方便人哋睇我哋嘅相，是因我哋有石波中学表里而一嘅好东西。好嘅就值钱啦，我哋可以要价高。我哋嘅金山中学质同量都系至关重要，质 <laughs>。 先至系至关重要之重要，冇质嘅量最多都系可能成咗垃圾嘅啫，质系重中之重。嗱，比如讲呢，金沙呢，就因为质嘅缘故好值钱，又不可多得；泥沙呢，都系质嘅原因。 喺呢个世上数量太多，甚至成灾，所以一钱不值呢，系咪？诶 <laughs>、啊，石果中学呢，就因为教学第一，望子成龙嘅人个个愿意出大钱读书，咁好嘅学校系百中无一，所以就系好值钱，系咪呢？诶 <laughs>、啊，金山中学呢，就快要面世啦，我哋共同努力。 令到嗰啲世世代代要求知识嘅人更加相信我哋系咪呢？不过表面功夫又唔可以少噶，系咪呢？黄董事长就笑笑答啦：，嗯，老兄之大才，历嚟深藏不露，今日露咗少少，真系好极，请再讲，请再讲，讲下点样大做表面嘅做法，令到股份身价上升。 请讲，岑老板啊，碌大双牛眼，好认真咁话啦。嗯，我赞成开大会，登大报，显示我哋嘅教学阵容雄厚，系咪呢？君不见鼓动两个字好有用咩？先要有擂鼓声响，先可以震动人嘅耳仔，系咪呢？<laughs>」。 大股东岑老板嘅一段话，令到黄董事长同在座嘅股份老板都哈哈笑住讲：，咦，睇嚟岑兄嘅高论已经鼓动咗我哋咯噃！咁样各位，我哋要一齐去鼓动呢件事就劳驾啦，一切均由岑老兄作主。岑老板见在座十几位大股东，而家仲未知道点样做法嘅。 因为信任嘅原因，都拥护佢嘅主意，所以就零舍开心。佢又话啦：，唉 <laughs>、啊，如果由本人作主嘅，咁我会用最少嘅钱去办见效最大嘅事，变出气法，下个月就会见分晓，系咪呢？<laughs>」众老板听完岑老板嘅说话，一齐鼓掌，成咗鼓动。 表示初步已经一致通过本项决议，到底系点样鼓动各大股东，亦唔急于知道，唔追问。不过光阴似箭，几日后，本省最大嘅《海丰日报》头版头条登出十分醒目嘅题目：金山大财团作后台嘅金山中学，去年已获政府批准，切割得一片一望无际嘅大片绿色土地。 养在深谷无人知嘅金字招牌学校，早就拔地而起。文章里头有话，经验证明，成绩很差的学生，只要进入石波学校三个月，成绩突飞猛进。有此学校，学者、学生有福，民族、民生、民众有幸。布置喺度鼓动啊！好啦，今日就讲到呢处。 欲知后事如何，请听下回分解。